沙面溫泉酒店，我食完早餐，而家上山睇楓葉。點啊而家？而家我哋去搭小火車去睇紅葉啊！好啊。咁就洗手間。呢個就車站，上山上我。嘿，上車啦！而家上車，坐小火車。はい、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。はい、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。車啦，而家。番薯咯，粟米番薯。開餐。呢個叫做京都寓所就係呢一個位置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依家呢個車泊呢度啦，洗手間。咁行前少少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度。咁一間 Ruby 會同媽媽位直行，轉左手邊，經過清鎖門行入嚟，跟住開始咧就沿路會見到順路兩。係啦。